Hello， 大家好。今次翻到 Pokemon 剑盾咧，就要睇下咧。今次呢一个嘅赛季咧已经完结啦。咁然之后咧，一上到呢个对峙嘅竞技场嘅时候咧，就应该会有一个嘅名次嘅成绩啦。然之后再话翻俾你听咧，有奖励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咧入翻去咧攞翻个奖励啦。咁都确认一下呢一个系咩奖励啦。我都顺便开俾大家睇呢个神秘礼物究竟有几多啦。我谂啊，入到神秘礼物之后，接收呢个竞技场嘅奖励啦，单打赛季一嘅道具，睇下有啲咩啦，逐个睇下有几多样嘢，呢度有四样嘢，好啦，好华丽嘅一个开箱仪式啊，呢个，咁啊，金色皇冠三个啦吓，非常难有嘅金色皇冠，咁啊，虽然你慢慢拆都会有啦，但系。都比较麻烦啦，如果要金色皇冠，好，然之后到下一个，哇，下一个应该就系 BP 嚟噶啦，系啦，应该就600 BP 啦，系啦，600 BP 系非常之有用嘅一个嘅奖励啦，可以话系，呢、這个应该都系金色皇冠啦，系啦，四个都一样嘅应该，咁啊打拎埋最后一个双打嘅 BP 啦，咁即系话总共咧，我系获得咗六个金色皇冠，再加1200嘅 BP 啦，系啦。咁啊，大家咧记得咧，如果想打呢一个嘅 BP 啊，或者金色皇冠嘅话，都可以打呢一个嘅线上积分啦，啊，线上积分啦。咁我而家已经有1200嘅 BP 同埋呢一个六。1200嘅 BP 同埋六个金色皇冠啦，咁啊带大家去睇下啦。咁直接去埋对战塔嗰度望下，究竟可以换到啲咩好多嘢咧？理论上呢一个 BP 咧都可以换到好多嘢啦，因为1200始终啊，1200嘅话实在太多啦喺度。系啦，我身上已经有1354个 BP 啦吓，几乎系可以换到十几粒呢一个嘅特性啦，特性嘅互换药啦，仲有一啲嘅薄荷。啊，性格嘅薄荷啦，非常之够用啦，再加埋身上嗰、那个先、啊，金色皇冠就已经有九个皇冠啦，咁啊皇冠可以话一个比较珍贵嘅嘢啦，因为难拥有啦，就算你掘咧，掘都有排掘啊，系掘都有排掘啊，咁啊所以都有用嘅。好，咁今次呢条影片咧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次睇下可唔可以带大家一路带大家咧上去呢一个大师求级别嘅双打或者单打，我哋下次再见，拜拜。